去呢個寧夏夜市啦。我哋頭先翻去酒店休息咗一陣，因為太攰啦，同埋今日陽明山咧成對涼鞋都濕晒，我有一對鞋咧仲係凍冰冰嘅。好快就到，我哋酒店行過去10分鐘，10分鐘。喂嘿，我哋依家到咗寧夏夜市啦。佢而家話要玩呢一個唔知射槍。哇塞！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，係啊，我要來一份那個蒜泥很的。哇，望下先。哦。啊，可以啊。試下先。Hello， 幫我睇睇而家。兩大嚿，好吃嗎？好吃。嗯，好中急啊！好中急啊！再唔淡淡咩檸檬味？買咗玫瑰抗炎口味。啊，買咗啦！佢牛味都有爆出嚟，但唔識話唔係和牛嗰隻咯。佢幫你大概剪晒啲油脂啊、啲筋啊。好多人啦！想食炸杏鮑菇。都想食喎，我都中意食杏鮑菇。我要個細個好唔好？細嘅算啦。成功買咗地瓜球。好硬啊！嚇？有冇香港嗰啲咁肥膩？酸酸甜甜，但係佢有少少硬。我哋而家買咗呢一個海苔嘅魷魚。海魚好食，但我覺得海苔味唔夠。算啦。知啊知啊。哇，好食喎！我哋而家嚟咗買木瓜牛奶，同埋隻個香蕉奶。跟住佢頭先咧係抽一番相，跟住抽咗你思想。我哋而家過咗2點餐，但係雖然我唔係好知實際上做啲乜嘢，不過就 OK。我哋嘅戰利品蝦啊，其實大部分都係馮志遠釣嘅，我只不過係一個輔助嘅人物。